同你哋吹吹水先。我屋企信號好差㗎，冇知點解，可能因為落雨嘅問題，應該係㗎嘛。但係你點入去睇咧，佢又冇事㗎喎。你睇咗我視頻，多謝晒你哈。係啊，我本身咧，我想出去廳嗰度播啊。哦，喺視頻度入去㗎，係咁啊。哎呀，陰公咯，應該要出去陽台嗰度先得啦。信號好威士差啊。係啊，真係信號好差啊。我細妹上班有冇3倍工資？你以為好似你咁樣做老細啊，坐辦公室啊？3倍工資冇3倍工資個。我細妹何來嘅3倍工資啦？啊？點得來嘅3倍工資啦？啊，點解呢邊咧就咁卡個？都冇知乜鬼原因。我細妹都差唔多要失業咯，你以為啊？冇得撈啦！佢做嗰啲9、5後，佢做嗰啲賣衫褲嗰啲啊，自己屋企㗎，自己屋企種㗎。點解同生就冇同命？係陰公，我細妹工資好高，好高咩？好低工資㗎，我細妹肇慶做嘢，你以為工資好高㗎？啊？工資好低㗎。呀，冇知道點搞啦。有時候屋企嘅信號，屋企嘅 WiFi 又好好，有時候好差㗎。我屋企自己種㗎，酸，黃皮唔酸就唔好食啦，酸酸甜甜嘅黃皮，黃皮唔酸邊度好食㗎，老細，你話係咪咯？我日日都直播，點解人哋個個都話我？點解個個都話我冇上線嘅咧嚇？我都唔知有乜嘢問題，冇知咩原因。要冇你一半咁多啊，8K。肇慶個工資你入8K啊，你個屎忽哦！冇話我唔上線，你又好耐冇見我。係啊，哎呀，反正咧我得閒我又想，係啊，我得閒我就上線，冇得閒我就冇上線。我記得你啊，你上班冇時間睇，你係惠州嗰個嘛，係咪啊？我記得你好似話惠州嗰個嘅，嗰個靚女，好似係靚女嚟㗎。求其都話，你喺邊度上班啊，靚女啊？上班冇得閒睇我，得閒就吹吹水嘛。你又想肇慶工資有8K，直懵你咯，加埋我個工資佢都冇8K。我話你聽，我哋增城個工資又好低個，係啊，你以為啊？阿老工頭同埋我哋咁樣點一樣嘅咧？你話係咪啦？工頭就冇得比個，什麼東東？冇做佢啦，8K都冇。
陰公有100K 個人，我話你聽，有 100K 一個月嗰啲人啊，好優秀咯，都唔知幾閪優秀咯。嗱，你以為我冇想啊？我都想喎，問題係冇啦，有先得㗎，係咪先？上線一陣間10零分鐘，阿惠州個靚女啊！